嗱，時間咧就嚟到1點40分啦。咁喺呢個北角嘅圖多多隔離咧，就有一間執笠倉啊。咁啊，梗係入去睇下啦。嗱，門口呢度咧就寫住咩啊？拖鞋唔試得啊！呢度咧有啲係太陽帽啊，9蚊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船襪啦，船襪咧就係幾多錢啊？4蚊啊，船襪。嗱，拖鞋賣晒㗎，想試都冇啊！咦，有一對喎，拖鞋咧就8蚊啊。呢度都係拖鞋，拖鞋就唔試得㗎。跟住呢度咧有啲即棄嘅手套啊，哇，100個㗎，8蚊啫喎，抵喎呢度真係。咁咧上邊咧就係啲夾仔啦，一個大嘅衣架，15個半啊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6件裝嘅收納袋啊。29蚊啊！下邊呢度都係，呢個咧就39蚊，都係6個裝嘅收納袋啊，咁樣嘅。嗱，你有冇啲朋友咧係影相嘅？我以前都好似有嘅，唔記得啦。啱佢啦，呢個迷你嘅攝影棚啊，29蚊啊，送俾佢做生日禮物啊，最好啦。各式嘅維他嘅飲品啊，係呢幾款又唔係各式啊，呢幾款啊，有啲7蚊啊，檸檬茶咧，菊花茶7蚊啊，其他嗰啲咧就6蚊啊。嗱，呢度有啲充電線啦，啊3A 嘅，賣到係12蚊啫喎呢個，19蚊啦。嗱，呢一條都算快充㗎呢條，啊。65W啊，佢寫住啊。咁呢個都牌子嚟嘅，呢個都係幾多錢咧？19個半。迷你嘅直播支架36蚊，呢啲真係好細個，好迷你啊！呢啲。嗱，呢度有啲藍牙耳機啦，啊，充電池啦。10000 mAh 90蚊，啊，都係要留意佢嗰個充嗰個功率啦，啊。呢度有啲大灰熊嘅地氈啊，係嘛？嗱，有啲好得意嘅餐盒啦，呢啲都係13蚊啊，呢啲啊。嗱，思高牌嘅8潔布5件裝16蚊。嗱，呢個 Hello Kitty 嘅即棄嘅床單係一次性㗎，即係旅行用㗎啦。3件裝㗎，就係39蚊啊。呢度亦都係有其他嘅旅行單人套裝啦，一次性嘅12蚊啫先喎。一次性嘅毛巾3蚊，跟住咧呢度有啲係一次性嘅馬桶坐墊啊。不過我去淘寶買嗰隻咧就款式好過呢個啦，真係。亦都係有一次性嘅床單啦，啊，7蚊。下邊咧就一次性嘅浴巾啊，8蚊啊。嗱，各類嘅掛鈎10元8塊。嗱，呢度有啲卡通嘅餐具啦，睇下價錢。
嗱，呢間執笠倉咧就冇呢個淘多多啊或者電子特賣城咁多嘢賣噶啦，即係就咁睇落啊。嗱，呢度有啲8種顏色嘅閃光筆啊，叫做10蚊。嗱，呢度仲有樓上嘅喎，上去睇下有啲咩嘢。哇！呢啲係乜嘢嚟㗎？呢啲係嗰啲旅行喼嗰啲車胎啊，加上個轆嗰度嘅。幾多錢啊？5蚊啊！嗱，有啲摺疊嘅衣架啦，3蚊。嗱，亦都有啲紙袋啦，就幾個裝嘅呢啲，11個半啊！大隻嘅啦，呢啲大隻嘅就12蚊，入邊係2個嘅，應該唔止2個嘅，呢度多啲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21蚊啊！呢個入邊有幾隻嘅。嗱，呢度有啲環保袋啦，呢啲就12蚊嘅。嗱，呢度有啲貓屋啦，99蚊至到100幾蚊都有。呢度有啲貓狗嘅玩具啦。哇！呢啲係氣球嚟㗎，呢啲好多款式。好似呢個咧就係有7件裝嘅呢個，呢個7件裝嘅就係25蚊。唔同款式嘅氣球，包括大家最鍾意嘅大灰熊氣球啦，29蚊。一陣我都買返個。呢邊咧仲有啲字母嘅氣球啦，呢啲係咩價錢呢？呢啲係4蚊一個。嗱，呢度就買啲兒童嘅玩具啦，就唔詳細影啦呢啲。嗱，有啲貼紙啦，10蚊一張啊呢啲。好啦，執笠倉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。好啦，影完呢個執笠倉咧，跟住咧我哋就沿住呢度咧行一段路啦。呢個係有少少落雨嘅呢度。喺度啊！北角站啊！
嗱，呢度咧有間麥當勞啊。嗱，行到嚟呢度咧就係書局街啊。嗱，行下呢度咧又有一間特賣場啊。好啦，呢個執笠倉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